发现他自己的筋骨，就是身体的机能开始训练得很厉害，筋骨的那些影响也越来越大的时候，影响到他日常的生活。他就是透过一个同事的分享，因为我们这是一个分享的事业，都是慢慢的透过人家的分享，你才知道有这个东西，然后越来越分享，越来越多人去接触到这个产品。而这个人他就是因为一个同事的分享，然后他接触到这个产品，而改善了他自己的身体。所以他的故事当然让他来跟大家分享一下。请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欢迎我们的2星领导李凤琴。晚上好，咁多位，好多謝你哋啊！咁多位仔仔一行都嚟到坐喺度，都睇下都呢個分享。我好感謝，好多謝星哥呢個團隊下嘅Fanny姐，係啦，呢個糖果嘅 Fanny姐，好多謝你。今日咧有慶幸啦，能夠擺喺我低喺個台上，等我喺有機會咧，我喺度咧大聲你講話，我要霸威，咁我包唔包到咪咧？我未知數喎，係啦，好多謝晒。咁短都係得翻幾分鐘，我都係盡量都係把握呢幾分鐘啦，就唔好即係廢話，我唔想多講，係咪？係啦。咁我講總括嚟講，我都多謝，係啦。咁咧就係我嘅經過，我一個係推介我、介紹我哋嘅恩人，係啦我呢個就係我呢個巴巴拉，89歲。咁巴巴拉咧，佢就係會仲有㗎。佢話我仲要帶你去見埋我哋一個支持啦，大家就話春春啦咁樣喎，我要一定都要介紹埋你哋去識㗎咁樣，咁我就真係好啦咁樣，我識得你嘅，我你啲朋友我都要識嘅，都係朋友啦，係咪？咁樣一去到之下咧，食嗰餐飯。貴咯，點貴啊？即時就去就買一套啦，係咪？咁貴唔貴啊？喺我嘅生活底下嚟，我真係覺得貴啦，係咪？個身邊有咁多錢袋出街㗎，咁走去唯有咧就分幾次去櫃員機度撳到真係手指頭都有啲唔得痛啦，係咪？就咁樣，但係唔緊要，嚟緊咧係。我記得嗰陣時好似係3月幾嘅，係啦，3月幾咧，咁樣就開始慢慢食，咁由2粒一次，咁至到3粒一次，漸漸去食，咁大約係都有1個月到啦。咁但我未食之前咧，會係點樣啊？咁講翻呢個2004年啦，係啊。咁今年係25啦，係咪？2004嗰陣時，我真係開始就對腳都會痛啦，行唔喐啦。咁我又唔想認真係講俾屋企人聽，我嘅將要跛嗰個程度點樣，但係坐耐些少咧，起身咧就真係要人扶啊，咁要借一借力我先可以起到身，咁落車啊咁樣，去到呢個環境啊咁樣。但係到之前咧，我就以為坐喺酒樓度食下飯、飲完下茶啦，咁樣起身最多係拍幾下唔痛啦，冇事，咁就行得喐啦咁樣，咁冇問題啦嗬。原來都唔得嘅，咁真係都越自己嚴重啦。咁我啲嚴重點算咧？咁唯有去按摩啦。點不知按摩底下咧就認識咗巴巴拉，因為3言2語咧，咁佢就拉咗我過嚟呢度。係咪啊？多謝你。咁你食咗大約係即係1個月到啦，係有一個好驚喜俾我嘅咧，就係話
我應承一早咧，之前咧就係喺2024年咧，我應承咗人哋咧係呢個呢個幾月啊？7月份就要去旅行嘅，要去呢個叫做咩峨眉山嘅，即係成都啊，成都咪去咗峨眉山，咁啊不過我都未去到嗰個叫做木金色嘅金頂，就去到嗰度我唔上啦。咁後尾佢哋話要搭車上啊，搭車我都唔上啦，好攰啊！咁我能夠咧喺度掗到上去，未到金頂，但係我已經好叻㗎啦。嗱，因為我又知道啊，我係因為食咗你呢樣嘅，令到我呢個產品令到我對腳都雖則都係軟啊，但係都好有腳骨力去掗到上去。咁啊就掗翻落嚟嗰陣時咧，一路行一路影相，一路行一路影相咧，呢個問題咧就唔多過係辛苦啦。咁啊，但係講起翻係2024年之前咧，我掗唔掗到上去峨眉山咧，一半我都上唔到去。咁啊，除咗對腳痛之外咧，本身我一個五臟六腑都會係一個係弱嘅人士嚟嘅，都係爭啲嘅。咁我咧就係都係帶動，都係食得，所以我屋企人都反對㗎。咁但係我都要堅持要食。係啦，咁亦都喺呢個6月度啦，咁上緊，我亦都認識咗一個朋友，佢就見到我咧就係腳步如飛，佢話我喺即係之前嗰2個月咧識你見你嗰陣時咧，你唔講我都知你有啲問題啦，趌下單下間下咁樣啦，係咪咁樣啊？後尾佢識到我2個月之後，可能唔見我一段時間，已經點解？你冇事啊？咁我又再講俾佢聽，都會食咗呢個產品，會令到我係會有咁樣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咧就有啲朋友都係認知下，買得到嘅就食啦，買唔到就要慢慢等下先啦，即係咁樣。係啦，咁我咧就我都好感恩識到你哋。咁我咧除咗我對腳有冇痛之外咧，其實我後生屋企都唔係好富人，又要湊幾個，坐月唔係坐得好靚嘅啫，所以咧越後咧咁樣又係好多嘢都會發出嚟嘅，咁又有苦係自己知，係唔講得俾人知，你知係乜嘢原因啦？好多問題嘅嘢，咁樣嘅點樣講得俾人聽啊？咁樣即係話，但係我喺呢度可以講俾你聽，就已經係只知係婦科啦，我已經好咗一大橛㗎，已經係冇受咗嗰個團隊咁辛苦嘅事喺入邊啦，係啦。咁係之前嚟講咧，我都一嚿瞓嘅天光嘅。咁自從即係2024年啦到啦，咁亦都隨住我先生唔喺度啦，咁我都每晚都起身幾次嘅，咁食咗呢個產品之後，我發覺自己少咗起身，但係有冇話唔起身啊？有少咗，好似最近呢幾個禮拜咁嚟計咧，我都發覺我都諗過啊，點解都要起一次咧？好習慣瞓咗覺，起身佢相隔5個鐘頭就一定要起身㗎啦。咁如果我係夜晚2點鐘瞓覺咧，就去到8點嘅。所以如果我早瞓咧，一定有1次起身。咁但係對我嚟講就已經係好感恩㗎啦，係啦。咁大家嚇睡眠充足，再加埋咧有呢個產品食下，我靚唔靚啊？靚啊！我自己都讚自己靚。你猜我幾多歲啊？88歲。佢88呢方面應該都78啦。哇，估得好靚，好準啊！差唔多啦，係啊。17歲啊。咁我都好想去到98嘅時間都差唔多，可以企喺呢個同等大聲。好感謝，真係好感恩，真係好感恩。好多謝。
飯急煲，呢個但係呢個福得好大㗎，真係亦都係真實嘅事情嚟㗎。我哋希望係繼續係持續係會係傷痛，亦都會愈好嘅，係啦。咁咪運程日計食咗呢個腸粉之後咧，個運程亦都帶我會蒸蒸日上。原因就係話個人開心咗，咁我睇樣樣都係靚嘅，係啊。